各位標迷，你哋好啊！又係我 No.7 Watch 豬仔。咁啊，今日咧就嚟到6點零鐘啊，收工差唔多收工嘅時間啦。咁啊，見到呢個標盒咧，大家都會諗起咗呢一個 Street Fighter 啦。因為豬仔咧呢幾日連續啊，每日都推介一個主角人物嘅 Street Fighter。咁啊，考下大家，你估下今日我會介紹邊個主角人物咧？嚇咁啊嗱，今日第4條片嘅推介。街頭霸王 Street Fighter， 咁啊呢個 Seiko Fight Sport 啦，同呢個即係呢個街頭霸王嘅一個經典嘅格鬥遊戲啦，係一隻 crossover 嘅聯成版本，一隻停產款嚟嘅。咁啊嗱，豬仔咧就要介紹俾大家嘅咧，今日就係呢隻怪獸青狼。嗱，怪獸青狼咧，其實咧都有當時咧打呢個遊戲嘅時候咧，都有用過佢嘅必殺技啊，都用過呢個主角人物嘅。咁啊呢隻標咧就係呢個旋風快打或者叫做街頭霸王啦嚇，咁呢個遊戲咧經典嘅格鬥遊戲咧，1987年咧首次推出㗎啦，已經係80年代遊戲嚟嘅。咁啊呢個係第5代嘅版本嘅聯成版，包括咗佢以設計主題概念就包括咗6個主角。咁而今日呢一個咧青狼，我哋一齊睇下。哇，好有型，好 sharp 醒嘅顏色啊！呢個青狼咁啊嗱，好多標迷都等緊呢個青狼啊！我知道，因為咧豬仔咧就應承咗幾個標迷咧，今日會推出嘅。咁啊，佢嘅絕招咧就係一個閃電電擊啦。咁你見到佢咧其中一啲絕招咧就閃電電擊咧就喺個標圈嗰度啊，咁啊閃電電咗落個標圈嗰度，咁啊再加上咗咧呢個旋風式嘅標面，亦都係佢旋風轉嘅另外一個絕招。咁啊牙仔釘嘅設計咧，黑道嘅牙仔釘設計咧就係青狼嘅牙啊，青狼嘅牙。咁好啦，再加上咗咧呢一個顏色嘅配搭咧就係青狼嘅身體嘅顏色啊，綠色嘅標帶啦呢條帶配搭咗橙紅色嘅邊線。咁其實咧就係青狼嘅橙紅色頭髮啦，同埋綠色心口嗰執毛啊嚇。咁啊呢個旋風轉啦就係佢嘅絕招之一啦。咁你見到佢咧立體呈現咗喺個標盤嗰度啊，做咗一個螺旋式嘅旋風轉。咁啊有螺旋式紋啦，再加上咗咧有啲細紋喺度嘅，好有質感嘅一個標盤。咁好啦，咁啊日曆槍嘅位置咧就擺咗喺呢個3點位置，做咗一個白底黑字，清晰易睇嘅。咁啊全自動嘅機械機芯啦，同樣採用咗4R36嘅入門級機芯，21600嘅震頻，41小時動力儲能，24石嘅。咁黑色嘅外殼啦，同之前咧介紹嘅有啲唔同啊。之前嗰啲都係銀色外殼，呢個灰黑色嘅外殼啦，側邊咧保留翻即係 Seiko Fight 嘅一個 DNA 啦，就係一個狗牙圈嚇。咁摸落好順滑嘅。咁啊圓邊嘅位置咧，你見到咧嚇標腳嘅位置做咗拉絲，圓邊嘅機身部分做咗光身嘅，左右兩邊咧預留咗標窿俾你方便更換標帶。咁啊另外咧標冠嘅位置同樣擺咗喺呢個4點位置，做咗一個拉推罐，都用翻灰黑色嘅一個標冠。好啦，咁啊單向式嘅潛水標圈啦嘅設計啦。咁嗱標圈咧就因為要呈現呢個青狼嘅絕技呢個閃電電擊嘅絕技，所以咧就冇呢個黑道嘅，你見到冇呢個黑道嘅。咁啊牙仔釘咧就係因為佢嘅呢個青狼嘅牙啦咁用咗呢個牙仔釘嘅設計喺個黑道嘅 index 嗰度。咁啊你見到佢咧做咗立體嘅拋光嘅三角形嘅字釘，都好有質感嘅，成個標盤襯出嚟。咁啊再加上時分秒針咧都帶有夜光喎，一齊睇下個夜光先。咁好 sharp 嘅顏色啦，就用翻呢個青狼嘅顏色作為佢嘅設計主調。咁啊時分針加埋秒針加埋12點位置嘅黑道咧都帶有夜光嘅。好啦，咁啊標帶咧就用咗一個呢圖標帶設計，咁啊同埋咧都用上咗主角嘅人物嘅主調顏色。咁標扣方面咧2個不鏽鋼嘅灰黑色嘅電導油環，同埋一個不鏽鋼嘅針扣，上面都有 Seiko 嘅 logo 喺度。好啦，睇埋嗰個標帶嘅末端先，都有呢個迷你嘅怪獸仔圖案喺呢個標帶嘅末端嘅，呢圖帶標套末端。咁反轉嘅設計啦，咁你見到佢咧同樣啦，都係啦標身嘅底部啦，去做咗呢圖帶啦。咁啊，我打開咗個呢圖帶先，同樣啦，做咗螺旋式鎖嘅透視底蓋。咁啊，底蓋上面都有 Street Fighter 5嗰個 logo 喺度，同埋咧寫住咗青狼，同埋寫住咗 Limited Edition 嘅。仲有佢點樣戳嗰個絕招
咁呢度咧亦都係有教到你點樣戳嗰個絕招咧，嗰個按掣係嗰個按法喺個標底嗰度私印咗嘅。好啦，另外寫住咗 What Up With 10個巴防水，即係100米嘅防水啦，4R 嘅機芯都寫住咗喺度嘅。咁啊，螺旋式鎖嘅透視底蓋，再加上咗咁有玩味嘅顏色主調同標盤嘅設計。咁啊，純粹咧成隻手錶咧都係咧以呢個青狼嘅主角人物咧作為佢嘅設計啦，呢隻手錶嘅款式。好啦，咁啊圓玻璃邊嘅位置咧，做咗礦物水晶玻璃錶面嘅圓玻璃邊位置做咗粒坑嘅車邊，亦都係一個 Seiko 5保留原有嘅設計。好啦，嗱呢隻手錶咧有得手動上鏈同自動上鏈嘅。咁我試下向上轉動先，上發條嗱21600嘅震頻啦，41小時動力串啦。如果我哋上隻手錶咧，我哋會佩戴嘅8小時嘅話咧，其實上6、7下鏈都佩戴8小時咧就足夠行咗一日㗎啦。完全我哋唔佩戴又想佢行足41小時，可以點做呢？就係咧，我哋咁樣向上轉動41下，咁我哋完全擺低都好啦，佢都足以可以行足41個鐘嘅。好啦，咁嗱呢隻手錶咧，我自己就認為咧其實咧最主要咧都係買翻呢個80年代我哋個經典嘅格鬥遊戲嘅回憶啦呢個青狼嘅怪獸青狼咁嗱，其實咧呢隻錶咧就我自己覺得咧買錶咧有陣時咧除咗我哋真係玩隻錶嘅玩味啦，玩隻錶嘅設計之外咧，好多時咧買埋隻錶嘅背後故事。咁而呢個 Seiko 5咧，好少同香港嘅經典遊戲設計咧作成呢個聯成款嘅。而今次呢一次咧，亦都係應該係當時嗰個年代咧第一次推出嘅。咁所以當時咧即時咧全城轟動炒上個價錢，咁去到3000零蚊啊！豬仔當時都唔捨得買。咁老實講，而家去到一個超級優惠，仲要係聖誕節2024嘅最後一擊啊！咁所以咧變咗咧價錢咧上面咧折讓咗好多。咁我自己就覺得咧值得收藏翻一隻。俾自己一個美好嘅回憶。尤其是適逢嚟緊，我哋就仲有10零日嘅時間，就到我哋聖誕節啦，又或者到我哋年終嘅終結啦。到呢個除夕啦。咁所以咧送翻份禮物俾自己，或者送翻份禮物咧俾身邊嘅朋友咧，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咁好啦，嗱呢一隻咧就係一隻青狼特別版，呢隻 Seiko 5 Sport 嘅聯成版本，有埋原裝盒、吊牌、保用證收據。咁錶盒都好靚㗎。其實咧，如果之前冇睇過 Street Fighter 嘅幾條片嘅話，可以睇下呢個錶盒啦。一個好靚嘅一個長盒嚟㗎，上面都係 Street Fighter 嗰個5個 logo。嗱呢個遊戲咧，豬仔而家就冇玩啦，細個就當然玩過啦。咁但係咧都有一個睇翻呢個主角人物嘅時候咧，個腦海都浮現咗一啲回憶啊。唔知你睇完豬仔條片咧，有冇浮現翻當時你嘅回憶啦？呢個青狼嘅特別版，全球限量9999隻，豬仔推介超筍價1298，1298。咁豬仔咧同供應商申請咗啦，就有呢個8隻現貨嘅，有8隻現貨。心動嘅你咧，千祈唔好猶豫啦，盡快揾豬仔，因為咧而家再有錶迷揾豬仔仲有冇軍佬啊？仲有冇呢個阿龍啊？其實都買晒啦，真係前2日咁所以咧，如果你青龍嘅話咧，你有諗過儲齊一套，或者你有諗過咧儲翻個主角人物你中意嘅話咧，咁可以不妨留意下呢一隻閃電嘅電擊，再加上咗螺旋式呢個螺旋轉同埋呢個牙仔釘嘅設計。好啦，試下戴上豬仔14.8 cm嘅手腕，同埋磅埋個重量俾大家睇下。重量咧應該比起前嗰幾隻輕身因為佢用咗呢個 Lato 嘅布帶。重量方面去到94個 gram，94個 gram。至於直徑方面咧，磅一磅俾大家睇下。直徑咧就應該係一樣嘅，隻都係41度嘅 bezel 圈就係啦，冇錯41度嘅。錶殼咧就去到差唔多42嘅啦42度。厚度方面咧就去到講緊係13mm 嘅厚度，而甩咧就去到45嘅。好啦，試下戴上豬仔14.8 cm嘅手腕先。呢個青狼咧，除咗係有一個回憶之外咧，就係咧眾多隻裏面咧，暫時呢隻咧個顏色真係最吸引到你嘅目光呢個青綠色嘅錶帶配搭咗橙紅色嘅邊線。呢個 Lato 嘅錶帶啦穿翻過去先，我就佩戴咗啦。佩戴俾大家睇下，哇，好 sharp 嘅顏色我中意隻錶嘅錶迷咧，就 WhatsApp 俾我啦。心動嘅你，千祈唔好猶豫，呢隻青狼限量版1298。我喺呢度咧預祝大家聖誕節快樂先。聖誕節唔知你哋會點樣選擇度過啦？留喺香港度過啊，定我會出外去旅行咧？不論點樣都好，如果帶翻隻靚錶去咧，就更加正啦。希望你中意豬仔嘅推介。好啦，如果你有聖誕禮物未買嘅，可以揾豬仔幫下你，好唔好？我哋下集見，拜拜。